大家好，我係貝殼找房嘅阿成，今日咧嚟到十字路同大家介紹一個全新未入住嘅短租房啦。佢喺華發呢邊係推出嚟嘅短租房嚟嘅。咁依家我哋身處咧係十字路最核心嘅位置，華發商都。你見到啦，呢邊就係國際會展中心、珠海中心、星華發曉來登兩間酒店冚唪唥喺呢度嘅。跟住咧喺呢度翻去我哋廣州大橋先係11公里，揸車嘅話先係10分鐘左右嘅咋，非常之近嘅。見到啦，嗰度咧就係我哋嘅十字路輕軌站，咁佢咧係連住到珠海嘅機場，同埋北上咧去到廣州、佛山、中山，乃至全國嘅鐵路都可以緊路線嘅啊。生活喺呢邊咧就非常之方便嘅，又係市中心呢度啦。佢嘅租金咧係3800蚊到5600蚊嘅，有短租3個月同埋1年起租嘅。咁佢咧有4大嘅權益可以俾到我哋租客呢邊嘅。第一咧就係一房每個月咧送20份早餐，兩房咧就送30份早餐嘅。第二個咧就係我哋每一個禮拜送一次深度清潔，送埋一啲床單日用品嘅呢個非常之方便。第三咧可以送埋我哋寬帶服務可以俾到我哋租客嘅。第四咧仲送埋奧特美嘅會所嘅卡，租1年咧送3個月，租半年咧送1個月，租3個月咧就送1個禮拜。4大權益咧可以俾到我哋租客嘅。咁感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 WhatsApp 我嘅電話攞嘅。依家跟住我嘅鏡頭咧可以睇睇十字路呢邊仲有我嘅示範單位啦。OK， 依家嚟到我哋示範單位呢度啦，係80個平方兩房嘅。見到啦，呢度就整好晒噶啦。見到嘅所有嘢都係已經配齊俾你嘅，你即係拎翻啲衫褲咧就可以入住噶啦呢啲鞋櫃咧都係已經做好晒噶啦，包括全屋咧係帶一個中央冷氣嘅。租金嘅話兩房係嗰個5500蚊嘅。呢邊咧就係餐廳嘅位置同時容納4到6個人係絕對冇問題嘅。睇下我哋客廳嗰度啦。客廳睇出去咧，哇！呢個景觀真係無敵個景觀你可以睇下十字門最核心嘅地方。樓下咧就係我哋國際會展中心珠海中心、瑞吉酒店同埋華發喜來登，包括我哋個十字門嘅水道。跟住咧每年嘅煙花節，我哋都可以喺陽台呢邊欣賞到呢個咁靚嘅景觀呢個係永久嘅景觀，唔會喐嘅。呢個就係客廳啦。
帶全屋嘅冷氣啊，包括呢個冰箱位咧都已經做好噶啦而且咧係預埋嗰個寬帶嘅服務你搬入嚟真係乜嘢都搞好晒，你拎啲衫褲就得噶啦。咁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個廚房啦。廚房咧係一個明火一個單位嚟嘅呢度咧就係做埋個洗衣機嘅所有嘅嘢都非常之精緻，帶埋一個明窗喺度嘅保證呢間屋嘅採光保證呢個廚房嘅採光係唔受任何影響嘅。咁呢度咧就係第一間房呢個房咧係有1.5米嘅同樣咧可以睇到我哋十字門嘅景觀、海景城市景觀CPD 嘅位置。咁做埋嗰個定制嘅衣櫃都已經係做好俾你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中央冷氣啦再過嚟咧呢度咧就係洗手台啦每日刷牙洗面都喺呢度嘅包括呢啲收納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犀利呢邊咧就係我哋個廁所啦。仲帶埋個電動你睇睇非常之犀利我咧係1.7米嘅整體個空間係非常之 OK 噶非常之闊落嘅，帶埋個窗嘅。主人房啦非常之大，有1.8米嘅，同樣咧係做埋我個衣櫃定制嘅衣櫃俾到大家嘅可以再睇睇嗰個景觀非常之靚OK， 如果覺得兩房比較大嘅朋友咧唔緊要，我哋隔離去睇埋有一間係55平方嘅一房，同樣咧係做埋嗰啲家私電器齊全嘅自己係拎包入住就可以噶啦。呢間咧就係我哋嘅一房啦一房55平方好適合啲兩公婆啦或者係情侶住嘅。同樣咧係帶埋全屋嘅冷氣嗰啲咁佢同兩房嘅唔一樣之處咧就係佢係用電嘅，我哋兩房咧係用燃氣嘅明火嚟嘅呢啲三星嘅洗衣機啦，嗰啲收納空間呢啲都好多嘅可以都係整好咗俾大家噶啦。跟住呢邊就係我哋嘅廁所乾濕分離嘅一房55平方，同80個方都係差唔多主人房呢度咧都係1.8米嘅床做埋嗰啲定制嘅衣櫃咧都係俾到你嘅。呢個80個平方咧有一點唔同咧就係個景觀景觀有啲差異化。所以睇各位係中意景觀或者係追求個性價比呢邊就係餐客廳啦。呢個客廳睇出去咧就係我哋嗰個街景呢個租金咧喺3600左右嘅低層、中層、高層睇景唔睇景呢啲都會隨着個租金咧有變化嘅。如果你中意呢啲或者又想短租嘅朋友咧你不妨過嚟睇一睇十字門短租房3600到5600蚊就可以擁有啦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係電話我。今期嘅節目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